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趙作榮。我呢個視頻係一個新嘅嘗試，我希望通過圖文並茂嘅方式同大家探討同埋交流世界大事。第一組嘅截圖係訪問北京嘅日本外務省亞洲大洋洲局局長金井正章，響2025年11月18日同中國外交部亞洲司司長劉敬松等人舉行嘅磋商。磋商結束之後，金井正章同劉敬松一起走出咗中國外交部嘅大樓，兩個人表情都嚴肅。劉敬松身穿中國嘅正式服裝中山裝，雙手插褲袋，邊走邊與金井正章談話。截圖嘅資料係來自日本 NHK， 中文翻譯係日本放送協會。第二組截圖係特朗普總統響2025年10月29日結束對日本嘅訪問。喺佢自己嘅真相社交英文原名係 Truth Social 嘅平台上面，上載咗同高市首相挽住手臂嘅照片。照片嘅來源係特朗普總統 Truth Social 真相社交嘅截圖。第三組截圖係杜魯門總統圖書館資料描述，裕仁天皇身穿神禮服，史無前例咁樣拜訪咗住響東京美軍太平洋司令部司令道格拉斯·麥克阿瑟。呢張照片出自1946年7月，美國郵政總局局長羅伯特·伊漢尼根訪問日本東京美軍太平洋司令部嘅時候獲贈嘅剪貼簿。呢啲照片已經複製成為8×10英寸，並且放入常規嘅照片盒中。另一個根據係1945年9月27日，作者 Lindsay Parrott 通過無線電 Wireless向紐約時報投稿所披露嘅報導。第四組截圖係1951年4月11日，當時嘅總統杜魯門打算解除道格拉斯·麥克阿瑟將軍職務嘅命令。呢個以解除命令響2011年4月8日由美國國家檔案館發布。我邀請大家討論嘅核心話題係第一同埋第三組截圖中，劉敬松同麥克阿瑟都係雙手插住褲袋。呢兩個中美代表嘅身體語言同埋站住嘅姿勢傳遞咗俾大家乜嘢信息呢？我希望知道大家點樣睇，請大家喺呢個視頻嘅留言欄入邊話俾我聽。我收到之後將會繼續根據大家嘅意見加上我自己嘅睇法，製作下一個視頻，繼續同大家討論一下我而家上載嘅其他截圖所傳遞出嚟嘅信息，期待大家嘅回應。呢個視頻嘅內容嘅文字版將會上載到互聯網 Internet 上面嘅加國明星多媒體平台，只要大家通過百度或者谷歌搜尋就可以找到㗎。請大家廣傳我呢個頻道，多謝大家，拜拜。